擺啊。到拉尾轉翻去前面，正話係前邊，因為拉尾而家拉尾轉翻去前邊 ，OK， 左邊又係拉尾轉翻去前邊啊，拉尾轉翻去前邊。先咧係前邊轉係拉尾嘛，嗬，而家係拉尾轉翻去前邊 ，OK， 俾佢balance晒佢，好冇？一味咁樣批就啱噶啦，我批，一味咁批就啱噶啦，呢個批嚟。OK， 批咗就放啲粉啦，放啲粉，唔可以俾佢黐嘛，放啲粉去，倒啲粉落去，我倒啲粉，哇，幾舒服啊！倒啲粉落去 ，OK， 然後咧就攞個鏡照下拉尾，哇，靚唔靚啊？睇到冇？靚唔靚啊？睇到未？靚唔靚啊？睇冇？冇得走嘅，靚唔靚啊？哦，呢個係 number two 嘅啫啊！我有 number 12嘅咧，3mm 呢個仲薄，唔可以咁薄先 ，OK？OK， 而家 OK 剪到咁樣啊！而家我哋剪呢個形咯，呢個形咯嚇。呢個形咧，我哋又係用翻呢個咯，不過我拆咗佢呢個梳啊，剩翻喺入邊嗰個啊，我哋就剪個形咯，呢個咧就要啲功夫咯，但係啲唔使怕噶啦，就算剪錯啊，佢好快就生翻嘅 ，OK 冇問題嘅。嗱喺度，我哋剪你嗰個形咯，嗱咧剪係尖咪係咯，尖咁咯，掹個皮上嚟，睇到冇？嗱個形咯，尖咯。一個角咯，角咁樣咯。嗱到呢度啊，嗱到呢度又到呢度啊。佢兩轉下角咁樣，哦，兩個睇，有時也曉剪到唔齊喎，有時呢度曉高啲，但係睇唔到噶啦，唔使咁執着噶啦，冇人睇你噶啦，啱冇？我哋又唔係明星，又唔係歌星，又唔係出名喎。如果遠睇咁樣係冇咩問題嘅，有時曉走下嘅，冇問題嘅啦，唉，10歲咧，
搞掂，咁樣轉側佢就圓咯，你轉咁咯，你喺度轉佢就圓啦，睇咯，佢就圓過嚟咯，好，睇下咯，呢個唔係好入，再執下多少。執一條界喎，執條界延落去，呢度執一條界咁樣延落去。應該就 OK 咯。再梳多一下，再執一執氣就搞掂㗎啦。自己剪，愛咩款就咩款啦。你叫人剪，人哋又唔知道愛咩款喎。你講多幾講啊，佢就走晒㗎喎。然後佢個火啲嚟咯。你講你火啲嚟咗，佢就天差嚟剪㗎啦，就唔知咩款㗎咯。好，自己剪，你中意嘅，愛點就點嘅嚇。執一執佢，邊度唔靚再執一執佢。搞掂啦，搞掂啦。梳係呢個型睇到，最緊要呢個型，係咁樣啊，睇到好靚係咪？我成日喺出邊執啊，佢就直頭鏟住落，又冇幫你執嘅，平時出邊嗰啲細賓就幫你剪咗佢嘅，我係冇細賓嘅，但係咧我哋執好啲嚟，剪好啲嚟啊，佢就可變開有細賓咗咯。好，出個零店剪係話知你撲幫你剪晒㗎嘛。好，自己剪有自己剪就好啦。如果執下睇拉尾。OK 啦，然後咧就放一個嗰啲12M 嘅咯，執一執薄佢咯，佢邊皮啊，邊皮嗰啲執一執，俾佢薄下，俾佢薄，佢薄佢又薄咯。我俾個咁近咯，執一執薄佢。
搞掂。唉，OK， 薄薄地咗啦。好啦，完成啊！好，完成咗啦。OK， 跟住放多少放多少呢個膠啊，膠一膠佢先啊。好，點啊，型仔啊！Yeah，OK， 唔該晒，唔該晒 ，I love me 587，唔該晒，搞掂，好，靚啊！